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各位大家好，我係黃師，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呢度同大家見面。Alhamdulillah，大家好嘛？一切讚頌全歸阿拉，我作證萬物非主，唯有阿拉。我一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咁喺今日我師中同大家分享一個主題，關於感恩感謝阿拉subhanahu wa ta'ala。呢段聖訓裏邊，聖人講啊，一個唔懂得感謝他人的人啊，係屬於係不懂得感謝阿拉。我哋睇翻段聖訓啊，來自一位聖門弟子嘅名叫阿布胡來羅羅掉羅蘭號啊，希望阿拉喜悅佢。曾經聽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希望阿拉賜福平安俾佢。聖人講，一個不得懂謝他人的人啊，係不懂得感謝阿拉嘅。呢段聖訓係來自 Imam Abu Daud 所記載，佢嘅 Isnad 係健全。聖人講嘅第一樣嘢就係、一個人若果去唔懂得感謝他人啊，好明顯係去唔懂得感謝阿拉的人。意思講喺 Islam 裏邊啊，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好重要。有陣時人哋送我哋禮物，有陣時人哋請我哋食嘢，唔好忘記我哋最低限度啊，我一定要講聲唔該啊。又或者喺 Islam 裏邊我哋講只收個落去咯，希望阿拉回賜俾你啊。又或者我哋喺背後為佢祈禱，最低限度。一般上有啲人請咗我哋食飯，或者送我一個禮物，我哋會感謝佢喺你面前嘅時候，我講唔該謝你，就收個落去咯，希望阿拉回賜你，唔好意思啊，真係好有心啊！你好有心，唔該晒你，唔該晒你。嗰種誠意啊，有一種人去冇誠意，係聽到你送一件禮物嘅時候，拆開個禮物係講，哦 ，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 好似唔在乎人哋送俾佢嗰件禮物咁啊。所以講喺 Islam 裏邊啊，係叫我哋意思講，我哋同人之間嘅關係啊，一定要做得好。所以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一段聖訓講啊，阿拉唔會接受一種唔懂得感謝他人的人的佢嘅感謝。意思講一個人啊，如果向攞雙手同阿拉去講係shukr alhamdulillah，阿拉唔會接受佢，因為佢唔懂得感謝他人的人。所以講我哋人同人之間嘅關係一定要做得好。所以有一段聖訓裏邊，聖人講，當有人送我哋禮物嘅時候啊，聖人叫我哋送翻一個禮物俾佢，回敬啊，回讚，回敬啊。所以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來自一段聖訓叫 Jabir radhiyallahu anhu，佢曾經聽聖人講，當有人送一個人禮物嘅時候，最好去回禮啊，送翻一個禮物俾佢咯。即係跟住聖人講，如果佢連感謝一聲都冇啊，聖人講呢種係屬於一種庫夫意思講啊，一個人若果佢唔懂得感謝他人啊，呢種人係 category 係一種庫夫。意思講呢個人啊，已經係冇一個信仰存在之地啊。所以講我哋每一個人啊，記得第一樣嘢就係，若果人哋送我哋禮物，我哋送翻禮物俾佢咯。若果我哋唔可以啊，我哋講聲就收個落去啦，希望阿拉回賜你啦。若果我哋冇機會同佢講一聲就收個落，最低限度我哋攞起雙手啊，我哋背後為呢個送我哋禮物嘅人祈禱所以講我哋每一個人希望能夠做一個懂得感謝阿拉的人。首先我哋同人之間關係一定要搞得好，所以講我要懂得珍惜人哋曾經有幫過我哋，或者喺背後曾經為我哋祈禱嘅人希望今日少少嘅分享能夠令大家受益，多謝大家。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